戰車一出，黃金門屋。今日嚟到呢個灣仔嘅海華苑執色啊！哇，真係好鬼斜啊！呢度斜路。而家上去，我哋睇下要整啲咩先。今日一個位，跟住呢度廚房呢度一個位，兩個位。咁都係做保護啦，填灰打磨噴油啦。咁有啲就唔記得咗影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搞掂啊！神修復啊！睇下效果啊！好，先睇睇造型呢幅先，覺得好嘅俾個讚我。再整兩個近鏡俾大家睇，睇落都覺得 OK 啊！你哋覺得點呢？好，跟住我哋再望埋廚房呢邊，係啦，近鏡呢個，咁可以多角度再望一望啦。咁我哋都噴咗面漆㗎啦，硬度夠嘅。收工收工，長命車呢啲啊真係，等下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